多謝大家使用西門子嘅電器，依家就同大家介紹翻西門子嘅熱泵冷凝式乾衣機點樣去使用同埋點樣去保養啦。咁我哋睇睇個外觀先啦。咁呢部乾衣機呢，最大嘅乾衣量呢就9公斤。咁左手邊呢個呢就係儲水箱嚟嘅。咁中間呢就係一啲乾衣程序可以選擇啦。咁最後啦就係一啲附加嘅選項。咁依家呢，我哋就逐一介紹佢嘅乾衣程序啦。咁第一個呢就係棉質衣物加強烘乾，咁啊適合烘乾呢啲純棉衣物嘅。咁最大乾衣量呢可以去到9公斤嘅。咁第二個咧都係棉質衣物，不過就正常烘乾，咁適合咧烘乾一啲有燙畫嘅純棉衣物嘅。咁最大乾衣量都係9公斤嘅。咁第三個就係棉質衣物燙燙烘乾，咁烘乾出嚟啲衫咧會偏濕少少，咁即刻可以進行燙燙嘅。第四個咧就係戶外衣物嘅烘乾程序啦，咁適合咧烘乾一啲風褸啊或者運動衫嘅。第五個咧就係毛巾嘅乾衣程序，咁適合烘乾一啲大毛巾啦，或者一啲浴袍咧比較厚嘅織物嘅。而第六個咧就係混合衣物嘅乾衣程序，適合由唔同嘅物料製成嘅衣物嘅。第七個咧就係預設暖風烘乾時間，如果有啲衫咧，可能你乾完之後咧，發覺咦好似仲未乾得透喎，亦都可以設定一個烘乾時間㗎。可以配合埋呢個 Program Duration 嘅按鈕咧，去選擇一個合適嘅乾衣時間嘅。第八個咧就係羊毛乾衣程序啦，咁可以配合埋羊毛乾衣籃咧，烘乾一啲咧可以喺乾衣機度烘乾嘅羊毛衫嘅。第九個咧就係啲內衣乾衣程序啦，咁可以適合烘乾一啲纖幼嘅內衣啦，或者有 lace 嘅內衣褲都得嘅。而第十個咧就係一啲棉被同埋羽絨衫嘅乾衣程序啦，適合一啲咧可以喺乾衣機度烘乾嘅羽絨織物。而第11個咧就係快速40分鐘乾衣程序，適合1公斤嘅薄棉質或者係合成纖維嘅衣服嘅。第12個咧就係恤衫乾衣程序，適合呢一啲棉質或者混紡製嘅恤衫嘅。第13個咧就係輕柔衣物燙燙烘乾嘅程序，適合一啲合成同埋混紡製嘅恤衫嘅。第14個咧就係輕柔衣物嘅正常烘乾程序啊，咁一樣都係適合合成或者混紡製嘅恤衫。咁最後一個啦，都係輕柔衣物嘅，不過係就加強烘乾程序，適合合成同埋混紡製嘅恤衫。咁我哋而家咧就講解翻有邊一啲附加功能咧可以加喺我哋嘅乾衣程序度啦。咁第一個咧就係乾衣程度啊。咁有3個程度嘅，3咧就係最乾身嘅程度嚟嘅。咁你亦都可以咧預設一個完成時間嘅喎。咁最長咧可以設定24小時之後咧就完成晒你嘅乾衣程序嘅。咁咧就會比較彈性嘅，非常之好用嘅功能嚟嘅。而呢個防皺易燙嘅附加功能咧，你可以選擇咧乾完衫之後嗰60或者120分鐘咧，個滾筒都會間歇式去轉動咧，係防止衫紮衫嘅，咁啲衫就會冇咁巢嘅。咁輕柔烘乾呢個附加功能咧，就係做用低溫少少咧，去幫你烘乾一啲咧，仲更加纖幼嘅衣物嘅，咁啊保護上面咧就會更加好啦。然之後咧就係開機同埋暫停啦。咁溫馨提示一下啦，每次乾完衫之後咧，記得都要清理呢個棉絮濾網㗎。因為咧呢個濾網咧，如果你咧困住咗好多棉絮啊，或者一啲纖維嘅話咧，其實會影響到佢個乾衣效能㗎。咁你清理咗之後咧，咁其實咧嗰個效能咧就會確保到每次都會發揮得最好啦。咁另外啦，當如果出現咗呢盞清理底部組件嘅燈嘅時候咧，咁記得咧
清潔呢個底部組件喎。咁打開咗個底板之後咧，攞咗呢一個底部組件出嚟咧，就清潔咗呢個海綿先啦。然之後咧，佢有個底座嘅，都掹出嚟睇下有冇毛水黐住咗，咁都清潔埋啦。咁然之後咧，大家其實亦都可以咧攞個吸塵器啦，去吸一吸裡面嗰個冷凝器嗰啲毛水嘅。咁吸完之後咧，還翻原去到最原本嘅步驟，咁就 OK 㗎啦。咁最後啦，注意嘅事項咧，包括乾完衫之後咧，麻煩打開翻個機門，散走殘餘嘅濕氣啦。咁咧，每次乾完衫之後咧，記得清理個棉水濾網，確保房間通風良好，先可以獲得最佳嘅乾衣效果。咁啊，乾衣機設有濕度感應，會因應實際嘅情況咧，自動調節乾衣時間㗎。如果乾完衫之後咧，未能及時取出啦，請使用防皺易燙功能。乾完成嘅乾衣物咧嘅手感會較濕，係正常現象嚟嘅。最後再次多謝大家使用我哋西門子嘅電器。